到咗約定日子，小龍女並冇出現，楊過傷心欲絕，約下斷腸崖。郭襄見狀亦都跟隨。黃蓉、周伯通趕至，同金輪法王展開激戰。期間黃藥師亦都趕至，予以援手。有嘢跌緊落嚟，係咩嚟㗎？係一對白雕。啊！同娘親嗰對白雕啊！呢隻係紅雕，佢腹部受咗傷，一定係我娘親嚟咗呢度揾我，但係點解佢會受咗傷嘅呢？睇嚟佢傷得好重，我要揾工幫佢療傷。啊，係黐雕啊！嚟啊！啊！點啊？冇嘢啊嘛？因為太重啫嘛。佢哋兩個一出生就已經喺埋一齊，佢哋係感情好好嘅夫妻嚟噶。係咁嘅話，我就盡快幫佢療傷。唔好喐啦，而家楊大哥幫你療傷啊！楊大哥，雕兒有冇得救啊？當然有得救啦！楊大哥話救佢，就一定會做得到嘅。你就係傳說中嘅東邪黃藥師，真係聞名不如見面啊！老衲喺藏邊曾經聽講過，中原武林高手雲集，有正所謂東邪西毒南帝北丐中神通。今日得見東邪黃藥師，方知名不虛傳，未知其餘四位如何呢？你個和尚係即刻大蠢材嚟嘅，企喺你後邊嘅高僧就係南帝。你摸咩啊？而我就係中神通嘅師弟周伯通啦。你就係中神通嘅師弟。你呢個光頭和尚，如果我師中神通仲在生嘅話，你一早已經喺呢個世上消失啦。而且仲有西毒歐陽鋒、北丐洪七公，但係佢哋已經不在人世。不過對付你呢個光頭和尚，我哋幾個已經綽綽有餘啦。你已經俾我哋重重包圍，即係話你嘅人生今日就會完結。呢個係我嘅推論。哼！你今日殺翼難飛啊！哼！無雙、程影，你哋兩個快啲揾藤蔓過嚟啊！郭夫人，唔通你想由呢度爬落去？盡量揾長啲同韌啲嘅過嚟。就算幾長嘅藤蔓，但係如果要由呢度放落去都係。係咩嚟㗎？雕兒啊，佢哋兩個飛咗上嚟啊！佢哋冇事啊，但係睇嚟佢哋兩個飛得好似好古怪咁嘅。係雙兒啊！雙兒咩話？國商坐低啦！你服輸未啊，光頭和尚？爹，你乖乖地啊！雙兒，快啲生個火，俾佢暖下個身啊！係。
佢只係受咗風寒，身體並無大傷，幫佢暖下個身就會冇事嘅。佢總算平安翻上嚟啦。咁都係多得你嗰對白雕咋。多謝你哋啊！但係你哋真係太可憐啦，令你哋受苦添。喺呢度跌落去，雙兒都冇事，真係大命啊！希望楊大哥都可以平安你無事就講得好好。啱啊，但係我始終都唔明白點解楊大哥要由呢度跳落去啊！咪就係咯，雖然話楊大哥嘅武功好高強，但係講到底，嗰啲只係血肉之軀，佢咁做真係好傻。我哋唔好再講啦，等雙兒醒翻就知下面嘅情況。雙兒啊，雙兒你見點啊？你有冇覺得邊度痛啊？娘親，我俾你哋救翻啦！雙兒你終於都冇事啦！娘親，雙兒，好嘢啊！娘親，大楊大哥而家仲喺下面，快啲落去救佢啦！佢真係喺下邊，佢而家點啊？真係乜愧係楊過啊！我一早就知佢冇事噶啦。咁我哋再派雕兒落去啦。好啊！雕兒，胡雕嘅傷得好重，係剛才俾光頭和尚打傷㗎。我只係顧住雙兒，忘記咗雕兒俾金輪法王打傷。咁樣睇嚟，佢嘅傷真係好重。其實楊大哥剛才已經運功幫佢療傷噶啦。照睇佢嘅情況，可能為咗喺谷底救雙兒上嚟，就用盡全身最後嘅力啦。好啦，得啦。你要小心。呢度只係小意思啫，唔會難到我嘅。白通，得噶啦，我會小心嘅啦。張伯伯，點啊？你一定要帶楊大哥翻上嚟啊！哎呀，你同我定啦，就算下邊有兩個楊過啊，我都會帶齊佢兩個翻嚟嘅。我落去啦。你小心啊！知啊。楊大哥，唔使擔心啊，雙兒，周伯通好快就會帶你嘅楊大哥翻上嚟噶啦。我要親口話俾楊大哥知，雕兒最後都係死咗，下面有黑有凍，唔知楊大哥繼續留喺下面會唔會有危險？你唔使擔心，楊過一定會平安無事嘅。唔知道郭襄有冇平安上翻去崖頂？係玉峰。佢哋同姑姑養嘅玉峰係一模一樣嘅，真係令人懷念。對唔住啊，我只係輕輕打暈咗你，你好快就會醒返㗎喇。啊，上面有字嘅。我在絕情谷底，咩話？我在絕情谷底，係姑姑啊！姑姑佢仲未死嘅，你喺邊啊？姑姑你喺邊啊？姑姑係我啊！我係歌兒啊！你喺邊啊？應下我啦，姑姑！姑姑！姑姑啊！姑姑佢仲未死，佢將啲字刻喺玉峰上面，就係想話俾我知，佢而家仲在生，但係佢而家喺邊呢？老天爺，求下你啊，俾我達成多年嚟嘅心願。
我等咗16年，我求下你啊，俾我同姑姑佢相會啦，老天爺！終於都上翻嚟啦！嘿，哎呀，咪住先啊，周伯伯，點解淨係得你一個人嘅？楊大哥呢？楊過呢個小子根本就唔喺下邊。點解咁㗎？我落到去人影都冇過啊！我講下楊過啦。你講大話！雙兒，你點可以咁無禮？娘親啊，楊大哥佢真係喺下面㗎，我仲同佢喺水邊傾偈。你唔可以再亂嚟嘅，等我哋幾個落去探下路先。而且你身上嘅燒仲未退，你留喺度啦。係羅雙兒，唔好勉強，等我哋去啦。我哋一定會揾到楊大哥，帶佢翻上嚟噶。你放心留喺度，等我哋翻嚟啦。雙兒，你落到去只會左手左腳，咁反而會妨礙大家做事。你都係留喺呢度等我哋把啦。係。我哋一定會揾翻過兒上嚟嘅。你留喺度，唔好四圍走啊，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為咗安全起見，我再點佢一次穴。無論佢講咩都好，你唔好理佢啊。知道娘親。好啦，我行啦。佢哋果然曾經喺呢度。你哋過嚟睇下，我估呢度大啲嘅腳印應該係楊大哥佢噶。咁佢咗邊啊？呢度冇藏身之處。活咗咁多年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啲咁嘅地方。呢度真係好特別。哎呀，呢個地方都會有個蜜蜂嘅，咪走啊！咪走啊！嘿，俾佢走甩咗添。爹，點啊？就算武功再高嘅人都唔可以徒手爬上去，係咪啊？當然冇可能啦，實在太高太危險啦。咁即係話，過兒應該仲喺呢個地方，但係點解四周圍都唔見佢嘅咧？喂，黃蓉啊！哇，呢度有啲好奇怪嘅嘢啊！嚟嚟睇下。做咩啊，周伯通？你睇下。點解水入邊好似有啲光咁嘅？你哋話會唔會係水底有地方同其他嘅地方相連呢？水底？咁都有可能。師姐，我哋同你一齊去啊！係咯，你一個人去唔係幾好。師姐啊，一於咁話啦。唔緊要噶，我喺桃花島長大，自有好熟水性。容易啊！你食咗呢粒丹藥？係九花玉露丸。冇錯，佢可以防止遇上毒蟲同蛇。咁就要祈求上天保佑。
你而家落去啦？嗯，你一個人去真係唔怕？咪啦，我同你一齊去啦。你唔熟水性，都係唔好。咁你小心啲喎，小心啲啊！喺嗰度。咩話？你話喺嗰個洞內有光滲出？喺又深又凍嘅水底有個透光嘅洞穴，我話喺嗰個洞嘅另一邊一定另有天地。咁楊大哥好有可能入咗去啊！我都覺得好有可能，我認為有需要再潛多一次。郭夫人啊，不如今次我同埋你一齊去啊！我都要去啊，而且3個人一齊去可以有個照應。你哋咁講都有道理，不過都係上返去先啦。我哋都已經落咗嚟好耐噶啦，我怕雙兒開始擔心我哋。喂，咁又係噃，就算點咗光頭和尚嘅穴啊，只係留得郭襄同佢一齊喺上邊，始終會有危險嘅喎。嗰個光頭和尚係壞人嚟噶嘛？救我啊！快啲救我啊！你係咪好辛苦啊？不過冇辦法啦，你咁樣叫自食其果啊！我之所以咁樣，都係拜你所賜啫。你話咩話？都係因為你娘親點咗我穴，我而家先會咁辛苦咋。咁睇你咎由自取，根本就與人無尤，邊個叫你咁作惡多端啊？郭姑娘，你大慈大悲，幫我點咗膻中穴同玉枕穴啊！你叫我幫你點膻中穴同玉枕穴？係啊，只要你幫我點咗呢2個穴，我就唔會咁辛苦噶啦。呢2個穴位係身體要穴，只要稍受損傷就會斃命。我係唔會咁輕易取人性命噶。我有多年內功嘅修為，絕對唔會有事噶。你就當係幫我一個忙啦。我唔會咁做。求下你啦，你就當係幫下我忙啦，求下你啦。但係如果你死咗嘅話，我係唔會死噶。而家就點我胸口嘅膻中穴啦。係。下一個係我嘅玉枕穴。我而家嘅痛楚已經消失晒。你冇事咁就好啦。我今次要好好多謝你。咁嘅？係啦，跟我走啦。放開我啊！跟我行。放開我！點解你會冇事嘅？我係武林第一高手，可以隨意變換穴道嘅位置。你叫我點呢個穴道，其實係想解開你俾娘親點嘅穴，你好卑鄙啊！放開我！咪走！你再走嘅，其他人就只有死路一條。你千祈唔好亂嚟啊！你切斷藤蔓嘅話，咁佢哋就上唔翻嚟噶啦。過嚟啦！快啲過嚟！如果唔係，我就切斷藤蔓。我知道啦，咁你行開啲先啦，再行開少少。聽唔聽到啊？係我哋啊！
話都今次弊啦，雙兒有可能俾金輪法王捉咗去啊！係咁，我哋一定要盡快通知郭夫人啊！